收埋人命咩？邊個你哋啊？嘢落嚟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哋啲伙計咧唔小心。咩對唔住啊？對唔住就得噶啦，賠錢啦。但係，但係咩啊？知唔知香港政府規定矮過5尺冇發言權㗎？係邊個講㗎？我橫頭向細媽講嘅。喂，你啊，又矮又麻煩啊你！哦，督人個頭好過癮嘅哎呀，督人咁過癮㗎，咁都過癮啦！兄弟蒲頭，你乜 massage？冇錢係嘛？唔係，我嘅意思即係話支票同埋 credit card 都唔緊要嘅。咁湯藥費收唔收啊？你揸主意啦。你做咩大佬？靚仔，你知唔知香港政府規定逢樣衰打3錘啊？我唔算樣衰㗎啦，我算靚仔㗎。唔啱啦，靚仔打6錘。我最憎人督我個頭㗎啦！對唔住啊，大哥。乜我好矮咩？細麥哥，唔係啊，你直情高大威猛啊！我最憎人用咁嘅角度嚟望我㗎。咁啱睇未啊？咁差唔多啦，不過都要打。喂！